Kevin 啊，上次咧你用我揾嗰個出爐影后啊張慧做我哋嘅代言人啊，佢經理人企硬要300萬咁多。冇問題啊，總之我要最好嘅。係嘅，呢一排咧你又鴻運當頭啦，喺個金魚缸度炒兩炒啊，乜都賺翻晒翻嚟。我唔係炒㗎，我用我專業嘅眼光去投資㗎。係嘅係嘅，唉，我話唔夠你有眼光啦，我都係靠你咧再醒啲料過我，等我度執翻啲啊嘛。放心啦，總之我有好嘢，我一定益你嘅。咁多謝晒啦喎。Hello，Beyond，我翻出去做嘢先。我咪同你講咗咯，我唔會喺呢個價斬倉㗎。你唔使驚喎，我唔會睇錯市㗎。而家係啲大戶想夾倉，下個星期美國市就升，到時一定 V 型反彈，升翻突添。你唔係連我都唔信啊嘛？爭個千零萬，我實會同你補翻倉㗎。你而家準備同我入多1000萬貨，溝淡佢，係咁啦。易先生，你約咗人啊？你覺得咧？如果我約咗，你都應該約咗啫。我知啦，你一定係約咗人去下邊度散步啦，係咪？係啊，而家咪約咗咯。搞掂晒啦！哦，終於大功告成啦！阿澤啊，幫我訂個位，今晚慶功。好，即去。徐導演啊，一齊啊！我唔去啦，你哋去啊！導演啊，你唔係對我哋配嗰啲嘢有咩唔滿意嘅地方係嘛？啊唔係，我覺得娜姐同埋 OK 仔演繹得非常之好，比嗰兩個演員嚟講，更加捕捉到男女主角嗰種互相試探時嘅戰戰兢兢，同埋當知道雙方心意時候嗰種詐驚詐氣嘅感覺，俾到好多嘅靈感。我即刻揾製片傾傾，睇可唔可以再 read 條片。哇，又剪？阿娜姐同我賢仔真係咁合拍？嘿，直情合拍到火花四濺啊！徐導演啊都話你兩個合拍，不如過嚟我哋依邊同我機仔啊拍住一齊上啊！明表哥啊，其實我今次已經好破例㗎啦。如果再留喺度，我都唔知點同契爺交代啊。我明嘅，但係你契爺嗰邊係有上公子佢哋幫手啊嘛，你預知嗰啲片酬啊都差唔多還晒啦，我諗佢唔會怪你嘅。算啦，唔好強人所難啦。而家最難得咧就揾到好 partner，OK 仔，你話係咪啦？阿娜姐，如果留低做嘢開心嘅，不妨留低啊！好啊，咁我考慮下。啊！你對手真係摸極都咁滑嘅，啊唔係，應該係全身都咁滑至啱。咦，你好衰㗎！你仲講家陣啊，人哋隻手空溜溜，你應承買俾我隻鑽石戒指咧？我買，我應承得過你一定會照做嘅。不過我就係中意你隻手空溜溜，摸落去滑捋捋喎。咦，我條骨都痹晒啦！你最中意食嘅士多啤梨雪糕啊！哎，娜姐，轉頭到你，你等等。原來真係你勾引我老公啊！呢排成日同佢去街嗰個梗係你啦 Winnie 啊，你唔好誤會啊，我哋真係冇嘢㗎。係咯，老婆，我係約咗阿 Cindy 出嚟，不過我係約佢同我一齊去揀生日禮物俾你啊。阿妹啊，佢哋可能係真係出嚟食嘢咧。咁呢對耳環又點解釋啊？對耳環係我送俾你㗎，點解會喺我同我老公間房見到㗎？搞到人間房度，真係冇晒廉恥嘅啫。唉，佢老婆真係慘啊！係啊。我都唔知點解會喺嗰度㗎，可能係坐佢車嗰陣時，咁啱跌咗喺佢西裝度，咁佢翻到屋企除咗件西裝咯，咪跌咗喺張床度咯。你仲想唔認？明明你行我老公啦，賤人！喂，你黐線㗎！你真係當媽識埋嚟！哇！你真係打人啊你！你哋做乜嘢啊？喂，
咁橋你咁入戲㗎，禮真㗎？佢就入戲啊！喺度摸我老公大髀。喂，你冇乜大屈喎！你邊陣見到摸你老公大髀啊？我兩隻眼見到啊！頭先你喺度嗌聲嗌細，我攬住算㗎啦。你係咪產前抑鬱症發作啊？眼花喺度亂咁噏啊！我冇眼花，摸你大髀啊！你早2日啦，喺街嗰度見到秋水哥拖住個女人，嗰個明明係佢媽嚟㗎，你眼花你又唔認？唉，咁橋你真係大懵㗎 ，Cam Cam 點會勾引你老公啊？我都叫咗你翻屋企休息㗎，唔好嚟開工㗎啦，係都要跟住嚟。根本你就想及住我，你唔信我嘅，做兩公婆有咩意思啫？你梗係唔信我哋啦！晚晚翻屋企，翻到屋企一成浸香水味，你想我唔懷疑就難啦！你啊成日亂諗嘢，你就係黐線㗎啦！一句講晒你就係唔信我。佢啊過檔嚟係幫我哋兩公婆手㗎，而家我老婆打人啦！你叫我點樣同人交代啊？你講啊！算啦，拱橋都係一時控制唔到佢情緒啫。你聽到啦，人哋俾你打，仲要幫你講好説話，仲要冤枉人。算啦，冇咁勞氣，冇咁勞氣。嚟，大家扶下拱橋去休息室唞唞，快啲，快啲，快啲！嚟，出去！出去飲杯嘢。大細係咯，使唔使我哋送你翻屋企啊？斟杯水俾你好冇？自己笑。或者，導演話休息一陣啊，不如你哋去食啲嘢先好冇？哦好啊。好而家保重喎嚇。小心身體啊！九橋，飲杯水先啦。係咪我自己睇錯咧？你冇眼花，我都親眼見到 Cam Cam 摸上公子大髀㗎，我真係估唔到你會咁做。唔係啊，係我自己疑心重啫。咁橋啊，點解你咁講啫？你都親眼見到㗎。我 BB 就嚟出世啦，我哋冇嘢㗎。點解你要咁委屈自己啊？我唔係咁可以點啫？離婚啊！佢頭先咧，佢唔認啊嘛，佢唔認咪即係仲愛我咯。男人係中意逢場作興㗎嘛。但係你覺得咁樣值得咩？值得啊！我唔可以冇咗佢㗎。男人最大嘅成就就係擁有事業，女人最大嘅成就就係可以擁有一個男人，可以同自己中意嘅人一齊係最緊要嘅。幸福要自己爭取㗎嘛。乜拱橋姐咁蠢㗎？有得上公子同欣姐一齊唔出聲啊？咁佢唔想同上公子反面啊嘛。其實我都好明白拱橋嘅諗法㗎。係咧，娜姐啊，你今日咁得閒約我出嚟嘅？係啊，因為我已經決定咗翻去明美嗰度幫手啦。真嘅？始終都覺得同你哋合作開心啲。咁啊好啦，明表哥成日擔心啊，冇人配女主角，最可惜咧就係糖糖放棄咗呢個機會。其實糖糖而家咁樣，如果夾硬配音，都未必係件好事嚟㗎。我都明嘅，所以我冇諗住逼佢。啊係喎，小生咧近排成日問我，話你聖誕節做乜唔陪佢啊？仲有啊，你應承話買聖誕禮物俾佢都未買。啊係喎，佢叫我買嗰個咩最新出嘅變身機械，我唔記得咗添，死啦唔知仲有冇貨啊！知你唔記得㗎啦，你睇下，我幫你買咗啦，嗱，當你俾佢㗎啦。唔得，我俾翻錢你啊！唔使啦。小生啊，喂 ，OK 哥哥，婆婆又帶咗個叔叔翻嚟啊！我驚佢好似上次昌叔叔咁，想搶咗媽咪啊！你快啲過嚟幫我整走佢啦！咩話？你婆婆又帶個叔叔上嚟？媽咪，翻嚟啦！伯母，小生。乜又係你啊？做乜你成日黐住佢嘅啫？ OK 哥哥，呢度有個機械人啊，你睇下幾大個？哇！邊個買咁大個機人俾你啊？咪嗰個叔叔咯，佢對我好好，仲買咗好多玩具俾我添。佢啊，一定又係想搶走媽咪啦！阿媽，你又帶咗邊個翻嚟啊？佢叫佢做趙 uncle 喎。姓趙？阿嗱，你翻咗嚟啦？阿趙生啊，乜你咁破費買咁大個玩具俾小生啊？阿嗱，遲啲我哋擺酒，不如請埋阿趙生。擺酒？係啊。
OK 哥哥，你同媽咪結婚啊？係啊，你開唔開心啊？開心啊 ！OK 哥哥做我爹哋啊 ！OK 哥哥做我爹哋啊！有咩唔開心啫？阿嗱，你話俾阿小新聽，邊個先係佢親生爹哋啊？小生啊，你聽媽咪講，其實呢個趙 uncle 係你嘅親生爹哋嚟㗎。你翻嚟做咩啊？阿娜，對唔住，我知道我當年唔應該抌低你兩母子嘅，你俾個機會我補償。補償？咁你老婆咧？我哋3年前已經離咗婚，其實我都唔中意佢嘅，係爹哋媽咪逼我同佢結婚。嗰時媽咪身體又唔好，我唔想逆佢意啊。得啦，你係咪又想講大話呃我啊？你究竟想點啊？你講啦。我知道我當年係做錯咗啊，但係小生係無辜㗎，我只係想盡翻做爹哋嘅責任，好好咁照顧小生。我想你哋一齊跟我翻美國，一齊生活啊！唔通你唔想阿小生喺個健全嘅屋企度成長嘅咩？ Billy， 小新一個人喺出邊好悶啊，你出去陪佢玩啦。咁 OK 仔咧，佢唔係喺出邊嘅咩？我叫咗佢走啦，親生爹哋都翻咗嚟啦，佢仲喺度做咩啊？嗰個啊，係啊，嗱個舊同事嚟嘅啫，你唔使理佢噶。我都知道阿蘭好中意佢嘅。係啦 ，Billy 啊，你啱啱先見翻小生，梗係有啲三寶噶啦，你陪佢玩多啲啊，佢好快黐翻你噶啦。咁我出去同佢玩陣先。好啊。 阿女啊，難得 Billy 翻嚟揾翻你哋，你今次啊真係要諗清楚啲啊！諗清楚啲咩啊？就算我肯俾小新認翻去啊，都唔代表我會同佢喺翻埋一齊㗎。哎呀，你鋪話法，難得你哋一家團聚喎，你同阿小生多個人錫唔好咩？就算我哋真係要揾人錫，未必一定要揾佢㗎。你講我 OK 仔啊？你諗清楚下，就算你真係同佢喺埋一齊，佢都係小生阿丫爹哋嚟㗎咋。 唔通你想阿小生成世做油餅仔，成世俾人笑咩？咁啊，梗係跟翻自己親生爹哋好啦！你諗下，你知唔知呢個機械人咧可以變好多嘢㗎？係嘅咩？嗱，我變俾你睇下。啊！再變多次啊！好啊，嗱，睇住啦。你睇下，始終都係骨肉親情，冇得假嘅。姐，你今次翻嚟幫我哋手，真係唔該晒喎。你唔好咁客氣啦，我都係覺得呢度啱我多啲。賢仔好嘢啊，幫我哋請翻娜姐翻嚟。娜姐講義氣噶嘛。娜姐，不如攞卡鎖匙你先。唔該。OK 仔，你幫我招呼住娜姐先，我同你姑姐有配音嘛。坐下。娜姐，你離開咗幾個月啫，唔使咁生保喎。唔係啊，不過 OK 仔啊，唔好意思啊。 琴日令到你咁尷尬，我唔係我自己攞嚟啫嘛，我仲諗住幫你嚇走啲狂蜂浪蝶，點知原來嗰個咧係小生嘅親生爹哋，係咧，佢點會無端端翻嚟嘅 ？Billy 同佢老婆離咗婚啊，佢今次翻嚟係想帶小新同埋我過美國。小生可以認翻自己嘅爹哋，一定好開心。恕我多講句啊，佢之前咁對你哋，你要小心啲。 OK 仔啊！ 你覺得我應唔應該跟佢過美國啊？娜姐你做咩？胃痛啊！唔知點解近排成日都係咁樣嘅。胃痛可大可小㗎，去 check 下啦。可能因為 Billy 啲事啦，我冇嘢㗎啦。啊，娜姐，唔好意思啊，我要接糖糖啊。咁你走先啦。呢個時候你應該多啲照顧佢嘅。拜拜。 拜拜。做咩老豆停晒手嘅？冇，我怕你唔慣啫。有咩唔慣喎？不嬲都係咁做噶啦。 糖糖，我要奶油多，多奶少油，凍奶茶少甜。作死啊咁大聲，糖糖都聽唔到。
仲講得咁鬼快，講慢啲啊！唔緊要㗎，你要奶油多多，奶少油，凍奶茶少甜啊嘛。糖糖啊，你真係叻女嘅啫。梗係啦，其實你同以前都冇乜唔同。喂，你真係唔做配音翻嚟幫手啊？唔該晒，係唔該，好快。細伯，誒 OK 仔，嚟揾大妹去街啊？係啊，糖糖啊，你中意嗰個攝影師Leo咧，由今日開始喺商場搞個作品展啊，一齊去睇啊！唔啊，我幫老豆手啊。唉，呢度有老豆得㗎啦，你哋去街啦，嚟啊，去啦，去啦，行啦行。糖糖啊，呢個攝影師啲相咧都幾靚啊，構圖又幾好啊，其實佢嘅作品咧，比起以前更加有個人風格。係咩？我想洗手間。一係咁啊，你去洗手間，我去買嘢飲，跟住 CD 鋪等。哦。咁耐都唔覆我㗎。你打嚟電話暫時未能接通，請你遲啲再打過嚟啦。唔好意思啊，我手提電話冇電，可唔可以借個電話俾我用？哦，好啊。唔該晒。唔使。糖糖 ，OK， 我唔知你聽唔聽到我講嘢，我係糖糖啊。唔該，靜啲，唔該，唔該你。糖糖，你喺邊度等我啊？糖糖。唔該晒。小姐，你喺裏邊咧，有冇見過佢啊？係啊，冇啊，冇啊。糖糖啊，你去咗邊啊？冇去 CD 鋪咩？你話咩鋪啊 ？CD 鋪啊，你唔記得咗喺邊啊？我以為你話燒雞不過可能我講錯咗啊！我想講 CD 鋪，但係又想食燒雞喎，咁咪講錯咗燒雞鋪咯。你隻腳做咩？頭先四周嚟揾我，好似整親。哇！撞親啊，好小事啫嘛。唔係小事。其實我已經好努力讀書，阿仔，
就連我哋有笪地方等我都做唔到，仲會搞到你受傷。我都話好小事咯。糖糖啊，我以後再講慢啲啊。唔係快與慢嘅問題啊，兩個人喺埋一齊唔應該係咁樣噶，我都應該互相遷就，唔係樣樣嘢你單方面走晒我啊！我知你同我一齊，唔會唱卡拉 OK， 唔會聽演奏會，淨係會帶我嚟睇攝影展。我唔介意㗎，我咩都唔介意嘅，你唔好咁啦。我唔係話你介意啊，係就連我哋兩個咁樣行下街都可以搞到咁麻煩，我真係想象唔到，我哋點樣可以繼續落去？糖糖啊，你唔好走啦！糖糖啊，可以同你一齊，我先係最開心㗎。糖糖啊！頭先我只係感覺到你同我講緊嘢，但我就完全聽唔到你同我講緊啲乜嘢。知唔知？我心入邊有幾痛苦，幾難過。忍下啦！你得我搞咩啫？啊！呢排成發吽豆咁，同你講嘢扮聽唔到。你唔明啊？唔明唔明，你唔講嘅唔明啦。我點知再咁乜落去咧，前屈死你啊！你等等。哎呀，睇住啊你！做咩啫？講咩啊？你講得啱嘅，我再咁忍落去咧，我真係會死嘅。嗱，我淨係同你講㗎咋，你有冇同其他人講啊？你發誓啊！我梗係唔會講啦。我發誓。其實咧，我就發覺我老婆最近有啲古怪，佢成日唔見影喎，仲有嗰啲名牌手袋咧，日日轉款啊！我咪問佢咯，佢又鬧鬼我多事啊！好簡單啫，講咗個仔。你老婆勾佬啊！作死你咩？你出邊啲人聽到㗎。聽到嘅咩？不過我估下㗎啫喎。喂，唔使估喎，我幫你查清楚咪得咯。點查？揾私家偵探啊？你放心啦，包喺我身上。嗱，總之我幫你查出真相，揾個奸夫出嚟。有車又唔坐，究竟想行去邊啊？9成9咧，佢勾佬啊！你咪又着成咁，你10成10勾太添啦！喂，我問你啦，你知唔知個奸夫係邊個啊？唔知啊嘛，唔知人哋用咗都得啊！活超咧，帶翻去啦，保護自己啊！哎呀！哇！你又棘親啊！哎呀，快啲同我即睇下邊個係奸夫啦！快啲啦！咁你自己小心啦！係啦係啦係啦！同邊個咁好傾啊？名牌手袋，仲係你？豬油
渣！喂，德哥啊，我知道奸夫係邊個啦！你一算對得我住啊！如果唔係我叫黑子面跟住你啊，我都唔知原來你同阿俊有路。你都黐線㗎！係啊，我同阿俊係有路啊！我哋有嗰啲路啊，唔係你諗嗰啲啊！我哋有嗰啲係財路啊！財乜鬼嘢路啊？唉，阿俊啊，呢排喺股票市場揾唔少啊！早嗰排佢約我出去，佢揸咗好多隻棋子喺手，係咁跌，佢又唔想斬倉喎，咪揾我幫手咯，諗住調動啲錢出去俾佢。你知嚟啦，驚驚青青咁，我咪費事同你講咯。哇，唔驚啊，假啦！你而家只係虧公款嘅啫喎。咁邊算係啊？我只不過將海外市場收翻嚟啲錢褪遲入啫嘛。之前褪完啲錢俾佢，個市又係咁升咯，佢已經好快填翻筆數啦。哇，你點講都唔通啊！你而家攞公司啲錢嚟用喎。冇理由喎，你點會幫我細佬㗎？你係咪仲想抽水？咁我見佢啊，識得買下啲鑽石戒指俾我啊，手袋俾我，我咪幫下佢咯。哦，呢幾排個市係咁跌，唔怪之佢揾你啦。佢咪諗住叫你調動公司啲錢俾佢攞嚟補倉啊？總之而家咧，實濕個頭坐埋一條船，大家唔通攬住一齊死咩？哇！咩大家？咩啊？之前啊，我哋入嗰層豪宅樓花，同埋我送俾你嗰啲限量版飛機模型啊，全部都係阿俊大 hit 㗎。諗落你都係着數啦，係嘛？哇！你隻屈啫。點都好啦，總之咧有錢齊齊揾。阿俊講過啊，如果蝦子面口多都話俾老爺知嘅話，你知幾大鑊㗎啦。總之阿俊叫你搞掂佢。哇！點搞掂啊？大哥，蝦子面啊，唔使講嘢。嗱，做兄弟嘅嘢咧，係咪兩肋插刀先？刀我已經幫你準備好啦，攞用。做咩㗎？斬嗰隻奸夫淫婦啊！嗱，平時咧喺你面前係扮隻狗牙狗骨，背後就咿咿噏噏，女嘅就淫個潘金蓮，男嘅就賤個西門慶。今次你威啦，我要俾你手印手印嚇，攞用。其實咧，我問咗佢哋冇嘢㗎。我早知唔啱範圍㗎啦，真係俾我估中。男人最痛係咩啊？大陸冇啊！咩啫？裝鬼咧咁大聲！佢兩個冇嘢咯，打死都唔信㗎啦嚇！兩個咿咿噏噏，塊面啊超幾鬼埋啊！哎呀，其實我真係唔想講俾你聽，事到如今我話俾你聽啦。其實我老婆同阿俊咧就計劃出隻無敵嘅即食麵，諗住出年咧做秘密武器嘅。咁佢哋驚公司人偷聽到咯，出去慢慢傾咯。咩秘密武器連你都唔知啊？誒，你知道我做生意唔好在行㗎啦，係嘛？誒，佢哋又驚我多口咯，咁話俾我聽啦。咪先，阿李兜友咧，平時一講到生意咧，好窒窒嘅喎。今日咁流暢嘅，背過嚟啊，老婆教㗎。是但啦。不過你又知道咗公司咁多秘密咯，係咪？咁就我都好難保得你住啊！咩嚟㗎？你唔係嘅話，你兜咁溜圈咧炒我啊！就當我對你唔住啦。嗱，不過我真係好有義氣㗎啦，我幫你補多3個月糧俾你㗎啦。唔係先，德哥，你係咪有痛腳喺你手上啊嚇？佢俾你炒係咪啊？你唔怕同我講喎，係咪逼你啫？嚇？係咧。唔係你唔怕同我講啊？係咯。我明啦，佢影你攞資料擺上網，啊唔係，俾毒藥你食，唔俾解藥你，係咪？哎呀，唔該你唔好再問啦，我求下你啦。你唔使驚嚇，今次我撐硬你㗎，我即刻揾個豬油渣理論啊，嚟！快啲俾豬油渣，豬油渣，我啱啦，你兜一，我企喺度。我賠晒錢俾你咯喎，你仲唔扯？扯咩？我企喺度。做咩啊？等我聽住，佢以前咧就叫豬油渣，點解啊？因為佢養豬啊嘛。而家咧就叫加人進，又點解啊？因為搶人老婆，仲影緊德哥攞照，呢啲咪叫賤咯！我同你講啊，我今日唔教訓佢咧，我同佢下子面。放手，放手啊！冇得算！哎呀，好痛啊！冇嘢啊嘛，你話咧？我哋期待已久嘅一戰，終於來臨啦！冇錯，無論結果係點，我哋今日
要公平比賽。呢個世界邊有公平㗎？我同你講啊，個德哥啊，成頂都冇笠落去啊，最頭耷耷眼濕濕咁樣啊！我幫佢出頭啫，仲要試招炒魷，呢啲叫咩啊？天理何在啊？樂極飛霜啊！黑子面，而家叫嚟試音咋，唔係借啲意發晦氣㗎。你都唔跟稿嘅？咁係啊嘛，個豬油仔啲惡行啊，簡直人神共憤啊，天理不容啊！呢啲叫咩啊？豬渣都不如啊！大佬啊，呢句説話今日聽咗10幾次啦，好煩啊！點解你有咁平靜嘅咧？而家啲細舅父交完個老婆啊，係舅父得個老婆啊，即係亂倫啊！Herbert又有錢又靚仔，要咩女人都有啦，點會同大舅冇啫？你搞錯啦！佢雖然講嘅嘢咧唔合邏輯，但係佢話親眼見到，可能真係有啲嘢嘅喎。咪咯，係咯，佢哋平時又冇啦冇撚，點會傾咩計劃咧？就算要傾啊，都係面廠嘅事啫。黑子面啊，你仲試唔試音㗎？試啊！嘿，唔好試啦，你跟我做後果算啦嚇。啊，係啊係啊係啊！嘿，你咁好火氣，打鑼打鼓啊最啱你㗎啦。有得啫。是人逼我，我喐我，我面對災害。你幫我。OK 仔，你隻腳做咩啊？唔該你。咁你嗰日整親腳之後，糖糖有冇再揾到你啊？冇啊！佢自從完全聾晒之後，唔單止對身邊嘅人，連對自己都冇晒信心。我好擔心佢。你唔好咁啦，其實你為咗糖糖已經做咗好多嘢㗎啦。可能做得唔夠好。我頭先喺度諗，如果我隻腳永遠都好唔返，有咗缺陷，話唔定咁樣先明白佢多啲。糖糖啊 ，OK 仔整親隻腳之後，你點解唔去睇下佢嘅？佢仲未好返咩？自從你出咗事之後，我真係發覺到 OK 仔真係好關心你。佢為咗你做咁多嘢，無非都係想你開心啲。點解你唔可以為佢做少少嘢？其實我心入邊感覺到你好緊張 ，OK？ 你中意佢啊？我哋做配音嘅，成日都要講人哋嘅説話，但係今次我覺得我應該為自己講返一次真心話。冇錯，我係中意OK仔。其實自從上次我見到你好緊張咁揾隻黑膠碟俾佢嘅時候，我已經感覺到，但係佢中意嗰個係你。我起初以為佢同你一齊，只不過係同情你，但係慢慢我先發覺，原來我自己一廂情願。佢中意嘅只有你一個。我唔怕同你講啦。當我見到你哋開始有問題嘅時候，我係有開心㗎。我甚至勸 OK 仔唔好再為你做咁多嘢啦。但係當我見到佢又為你唔開心嘅時候，我真係好心痛。我都覺得自己好矛盾。我唔係一個好偉大嘅人，我只不過係一個小女人。我而家淨係唔想見到 OK 仔唔開心啫。我都唔想見到佢唔開心。我諗我知點做。哇！喂，有啲魔術咧幾行嘅喎。知你醒啦，係咁叻嘅，幫我變啲嘢氹糖糖啦。變鬼變馬咩？變隻耳仔先有用噶嘛。就嚟除夕啦，我都唔知約唔約佢好。約佢又驚傷害到佢，唔約佢又好似我放棄咗咁。唔使煩啦，醒起男人7件事，呢7件事好緊要嘅。咩啊？有錢有面有樓有車有女有財有樣，你淨係冇女同樣啫嘛。喂，我就慘啦，冇錢冇面冇樓冇車冇財冇女，淨係得個樣。而家個樣都俾人打殘埋，睇下天理何在啊！聽我訴苦啊！你唔好仲苦過我啦。
我而家伯母啊！又話七母咩伯母啊？失業啊！人哋雙失青年啊，都係跳樓啦。我伯母點啊？係咪早死早着啊？先生，如果你試過我哋啲啤酒，可能唔想死住噶喎。俾半打我啊，姐姐仔，即係咁啊！如果咧你肯同我做朋友嘅話咧，我諗我嘅人生咧會充滿翻一啲意義啊！乜淨係做朋友咋？你咁靚仔，陣間等我放工啦。同你講笑啫嘛，你咁認真嘅？乜你咁兩柄㗎？喂，而家啲女仔咧咁 open 嘅咩？你估個個啊好似糖糖咁好嘅咩？唉，見你咁嘅樣咧，醒咗你7件事，呢7件事啊，女人一定要嘅。咩7件啊？就係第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，安全感啊！咁即係點啊？女人要嘅嘢咧就一生一世，佢要嘅你咪俾佢咯。喂，你識變魔術個？係啊。頭喎，點解唔專登帶我嚟呢度啊？今晚係除夕夜啊，家姐，唔通匿喺屋企咁悶咩？出嚟玩下嘛！齊家，點啊？咁遲㗎？我啊幾辛苦啊，先嗌到佢出嚟咋。呢個大家姐糖糖，二家姐 Carrie。OK 仔咧 ？OK 仔，佢話有套戲要配，要趕住農曆新年嘅期啊，所以佢今晚唔嚟㗎。好啦，坐。OK。各位朋友，仲有10分鐘就到新年啦，為咗令大家睇得慳迎接新年，我哋請咗魔術師同大家表演。嚟呢邊啦！過嚟呢邊啦！係咪我話要變咩你都識變先？咁好啊，你幫我變一支花俾呢位靚女啊！紙花咁行，有冇啲特別啲㗎？哇！你啲魔術好似簡單咗啲噃，不如變啲勁啲嚟。你想借佢條鏈啊？家姐，傳俾佢啦，傳俾佢啦。我哋雖然冇可能好似普通情侶咁相處，但係唔緊要㗎。最緊要嘅係你明白我點諗啫。你嫁俾我，我會一生一世愛護你。
翻埋嚟，我哋會係一對特別嘅夫妻，我哋會比普通嘅夫妻更加開心。你信我？嫁俾佢啦 ，OK 仔咧真係好有誠意㗎。嫁俾佢。對唔住啊，呢隻戒指我係唔可以收嘅。家姐，仲鬼追啦！我哋之間嘅問題根本就冇辦法解決。就算呢刻你感動到我，感動到你自己，事實唔會改變啊！你講咩我聽唔到啊？呢個咪我哋之間嘅問題咯。寂靜若笑聲不再動聽，說話無奈已聽不到怎呼應，能用心聽。如未肯定，雙眼總算可以含情，誰會以真心的對我，如若說出口。